頭先就話咗啱有人打電話嚟俾我，啲朋友打電話嚟俾我，問我咁啊傾一兩句，咁啊傾傾下咧，佢話：喂，我想問你個問呢個問題問咗好耐㗎啦，想問我咩問題啊？佢話：你啲沖涼平安水出邊有冇得買㗎？咁樣，跟住我同佢講，我話冇㗎。我話本身咧平安水嘅由來咧就係唔係俾你哋沖嘅，咁咧係俾我自己沖嘅，因為嗰陣時咧就係當年故事啊，講翻起以前當年因為我係學六壬神功嘅，咁啊神功弟子都有難嘅，都有三衰六旺嘅。咁啊佢嗰時啱失業冇嘢做咧就係好耐啦冇嘢做，咁啊生活都成問題。咁啊求師，我諗住想求師公嘅，求師公我話睇下啱啱就揾到份嘢做，咁啊做咩咧？做執骨啊，跟住喺呢一個骨灰龕嗰度有做過啊，咁啊做啲嘢，咁啱想話問一問師公，想問問師公，就有份執骨嘅做，咁好唔好？我幫下，順便幫下自己冇嘢做咧，順便幫下吳叔咧就去上山執骨啦咁樣。咁吳叔話：你冇嘢做咧就過嚟幫下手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做住先啦。我話好，跟住我就翻去問問師公，想問師公嘅。咁咧，我想問嗰陣咧，就有幾個人就走上嚟上香，啲善信嚟嘅。咁咧，全程嘅過程咧，佢哋幾個都睇住我問因為我生活都成問題啊，咁佢都聽到嘅咁樣。咁就係問完咗之後，跟住咧我就落杯，就想問下師公，即係攞呢個杯，就攞呢啲杯，就問師公好唔好做啊咁樣。咁3次都唔得，3次師公都唔俾做。咁3次師公唔俾做咧，跟住我朋友咧就上嚟嗰陣咧，後尾我朋友又上嚟咁坐，咁其中一個善信咧，咁嗰日咧有朋友同埋有啲善信上嚟上香嘅，咁個善信就問我咩事啊？我冇啲生活問題啫，咁樣冇乜所謂啦。我話你哋咧就上去，你想入嚟上香咧，你上咗香先啦，因為我有啲嘢問問師公。咁有啲人問師公咧，咁如果你上完香咧，你可以走，你唔想坐嘅，咁你就走啦咁樣。咁唔使啦，咁上嚟坐下先啦。我好咪我而家唔招呼得你住啦，我自己問問師公先啦，有啲嘢。咁講好啊，你隨便啦，咁樣我問，3次都唔俾聖杯。咁後尾咧，我同師公講，我話如果咧日後咧盡快要揾到份好嘅咧，我就唔做啦咁樣。咁第二次咧，第四次我攞咗3次佢都唔俾，第四次咧就俾咗一個聖杯。咁我喺度諗，我話師公可唔可以俾啲水我沖涼下，俾啲水弟子嚟沖下涼下，因為我依家做執骨或者做啲骨灰龕嗰啲嘢咧，就免咗咧就麻煩啲咁樣。咁佢第5次咧落聖杯好啊，好之後咧嗰啲過程中咧我就唔講啦。咁點樣去做啲平安水我唔講住啦依家。咁就跟住咧就有幾個人咧就話我走啦，咁講咪走咯，冇乜所謂啦。
咁我做完咗之後，咁啊其中兩個咧就話可唔可以寫啲俾我啊，沖下涼啊咁樣。我話好，我話你問問師公先啦。如果你師公話好嘅得嘅，咁我咪俾你沖涼咯咁樣。咁後尾寫，咁啊寫完咗之後咁啊沖。呢件事都有好耐啦，始終好耐啦，過咗咁耐歷史啦。因為嗰時我都後生嘅。咁好啦，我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其中一啲即係呢啲水咯，沖涼呢啲水咯。我呢啲水咧，我而家都有沖㗎嘛。因為有啲人話要嘅，咁我咪俾佢沖咯，係嘛？冇乜所謂咯，呢啲嘛，係咪？呢啲水嚟嘅啫，冇問題嘅。你係信嘅，咁咪俾你沖咯。你唔信嘅，我俾你沖你都冇乜用㗎，係嘛？但係我依家咧，我自己都會沖㗎，我時常都會沖㗎。咁啊變咗咧啲點解係平安水？平安水咧，啲平安水就係我問過師公，呢啲平安水只係做嘅啫，冇乜所謂嘅，係嘛？咁有時啲嘢你點講咧？就話當弟子有難嗰時候，嗰時我都咩㗎？咁你又講起上嚟都成好耐咯，都好耐啦。咁好啦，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我朋友聽，頭先我同佢講電話咁講晒俾佢聽咁啫嘛。冇乜嘢啦，好啦，我而家都熄機啦，拜拜。